阿蓮啊，出嚟食早餐啦！你夠鐘返工㗎啦。哦。開報紙，等我開啦，你快啲食啦。我要你哋冇好死。到啦咩？真係死人！單嘢咧堅嘢，唉，你嘅堅嘢流嘢啊！今晚如果影唔到嘢啊，阿琪唔知揾咩做封面啊？揾你咯！你黐線！得啦！一陣上到你一撳鐘咧就人開門咧，我就衝入去搏命影，一定要影到個大肚嗰個港姐啊！知唔知啊？係唔知下期咩做咩封面？喂，影唔到咁點啊？我哋叫咩？我哋個狗仔隊啊嘛，一定要報到個內為止啦！係啦，睇啦！嚇！我帶個打一下俾老嘢啊！喂，你嗰個打機啊？我冇帶啊，一部夠啦。得啊！咁。港姐大肚婆姐，我哋可以影呢個做封面啊嘛！咦係喎，好好睇。好肉酸啊！開個頭髮啊！開個頭髮啦！影個大頭啊嘛，可以做封面啊，獨家㗎啲頭髮。係啊，撥出大啲咧，開個頭髮啦！瞓咗啊？我哋上邊講啊？咩料？我走。混啲啊！地下好多要滲出嚟，裏邊個人可能有事。揾到幾耐？成粒鐘。消防員到幾耐？15分鐘到咯。仲要搞幾耐手續？15分鐘大約，可以送佢出嚟啦，可以。有冇 check 下呢部閉路電視 ？check 過啦，格呢波睇到，喺呢個睇唔到。有冇嗌救命啊？冇喎。
我唔信自己，叫人做嘢。入報警。我差人，你唔使緊張啊！而家冇事噶啦，冇事噶。俾我睇睇，俾我睇睇。你出嚟先，出嚟先。好，嚟，帶佢出嚟。食緊張，冇事噶，冇事噶。嚟啦，我陪你出去。小心啊！係。入晒呢個環境。中國部喺邊？攞翻晒啲菲林出嚟睇下咩料。Yes sir。出嚟啊！阿鐘，法庭點啊？搞掂啦，兩個都係十週刊記者，死咗嘅吳志明，英文名叫阿波，有一個傻仔醫嗰個 Helen，姓譚嘅。我仲買埋今期嘅十週刊，睇睇。哦，呢本嘢都幾好嘢㗎，好似可以預知未來咁。你睇呢張相，琴日死嗰個記者個款幾相似。咁啊似唔晒喎，仲有把遮紮住個肚咧。不過咁都未算奇，你睇睇呢度，仲奇，呢個廣告，都唔知佢想買乜。呢張發出嚟。哇！講鬼啊！睇片有問題定係封嗰時關咗？查查嘅。我都有咁問過佢喎，睇片冇問題喎，佢話。咋？我同阿火去攞俾專家睇下，有冇夠？咁你同我死者屋企睇下。Yes sir。開門啦。哦。
記者變態啦，收埋啲咁嘅相。哦，呢個女仔，依隔離嗰個咪林天正，佢早幾年全國同我冇得有嘢喎。想見一見你嘅負責人。唔好意思啊，佢開緊會喎。如果冇咩緊要事，或者你第日再嚟過。而家牽涉一單兇殺案，你話緊唔緊要？咁請你跟我嚟啊！咩嚇？老人問題做封面，揾鬼睇啊！嚇？你阿媽會唔會買啊？阿哥，呢幾位阿 Sir 揾你。幾位等等先啦，我講埋兩句。我哋搞雜誌嘅，新聞第一，生命第二。我哋去揾問題，唔係去揾答案。啲讀者中意做八婆，我哋就要做狗公。我哋要搞好呢份雜誌，阿卜嘅死先至有價值。散會。幾位阿 Sir 有咩要幫手啊？咪坐。阿鐘，你好，我係重案組嘅黃光版，董 Sir，你好，坐。有咩嘢幫手？我想問下你有冇做過林天正單新聞？唔記得咯喎。阿 Sir，你哋呢行都好辛苦喎。鐵腳慢神仙肚啊，唔係淨係你哋先係。係啦，你唔知明係你同事啊，嗰單嘢你知㗎啦。我哋今日睇報紙先知嘅啫。係啦，我哋嘅手足嘅相機咧，好似仲喺你哋度。我哋想攞翻相機同埋啲菲林。你個相機同啲菲林，因為同一單命案有關，我哋查完之後自然會俾翻你。你睇呢一張相，有冇印象？你個同事阿吳志明啊？哦，阿波啊。係啊，不過你知唔知佢有冇爭人錢㗎？佢份人平時好慳嘅，我諗佢唔會。啊佢出事之前咧，有冇同人結怨㗎？我唔知啊。咁佢平時同咩朋友一齊咧？咁你都唔知咩？就唔你唔好問我啦。咁啊，啲朋友咩異樣咁樣啦？唔知咧。唔係你講出嚟聽，你一定要知㗎，係咪？冇咩印象。你諗真啲，你哋有冇伙計曾經影過或者登過呢一張相？真係唔記得，唔好意思。咁你介唔介意我派兩個伙計喺度睇下？我諗你哋啲週刊一定係全體㗎啦，嗬？係，我唔介意你留兩個伙計喺度，不過千祈唔好搞亂我哋啲嘢。唔該晒。我係。唔好意思，我要幫病人換藥啊。哦，好，咁我哋走先啦。醫生，點解傷我變成咁嘅？我哋仲同佢做緊 test，等化驗報告出咗之後咧，我哋先知咩事嘅。有㗎，做你飲醉嘢多啦，報應啊！醫生啊，我可唔可以同佢傾幾句？可以嘅，但係唔好太耐喎，個病人需要休息嘅。譚生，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，嗰晚究竟發生咩事？阿 Sir， 唔好意思啊，我諗病人而家唔適宜講嘢。點啊？有冇事啊？
咪住！喂，阿澤，我揾到啦。點啊？我喺電腦度揾到啲相，喺1992年2月24號嗰期輸出過。點啊？咁繼續啦。嗰單嘢咧，阿 Bob 同埋 Alan 都有份做。喺林天正旁邊個女仔係一個3線 model，個名叫郭小香。喂，我聽日翻嚟先講。你做乜跟住我？我執杯熱茶俾你飲啦。飲茶。連飲茶不如洗個面先啦。
先生你醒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打烊噶啦。啊係啊，呢個電話。頭先你飲到好醉啊，你個 friend 咧叫我等你醒翻，交翻俾個電話俾你。咩我個 friend？我幾時飲過酒？我戒酒好耐啦。對唔住。咧攞咗去柯達做電腦分析，啲專家話如果係過分曝光或者 outflow 嘅咧，都可以有得掹，遲啲有得睇。幫我沖杯齋啡。OK。你今晚打嚟講咩話？我話揾到幅相啦，呢一期係4年前嘅《10週刊》，同林天正有警揾嗰條女叫郭兆香。當年啲記者仲話林天正恐嚇過佢哋添。停車！你兩個喺度做乜嘢？我哋喺度蛇王咯，林生。我警告你哋啊，唔好亂影亂寫啊，如果咪箍住。喂，如果你咁恐嚇我哋啦，仲寫落去㗎？你試下。不過林天正呢幾年都好少公開露面。喂，喂，喂！你覺得林天正佢有冇可疑？有冇都應該揾佢傾下。但係有樣嘢送俾你留為紀念嘅。懷昌警員酒後亂跑險喪命，你都見過冇？咁 friend 都唔通知聲？都成4年前嘅事啦，收家嘢冇位睇。而家冇咯，帶走啦。嗱，我送俾你嘅，剪出嚟，等我上一箱俾佢，以儆效尤。飲唔飲酒啦？其實嗰晚你到底搞乜嘢？我都唔記得，總之我就係知道俾架車撞之後，個頭好痛，跟住咩都唔記得，好似失咗憶。嗰10週刊買翻嚟啦！你上次講嗰個無厘頭廣告咧，今期都唔知佢賣乜喎。諗呢條橋佢有幾食，起碼你會繼續留意落去。請問係邊位啊？我有林太。唔該先。唔該，請呢邊啦。唔該，請等。見得你好開心啊！呢度好耐未有人嚟過啦。阿安娜，係你帶江南去玩啦。好啊，安娜，過去玩啦。林太，早上啊，呢邊啦。唔好意思打攪你，有單 case 上嚟幫我幫手。唔緊要，其實而家邊個幫邊個都明知。林生咧？呢個就係我先生。林生病咗。
我中西醫我都揾過晒，佢哋都話冇辦法。你快啲話俾佢知，話佢知你冇中意過佢，你玩佢嘅啫。我冇中意過你，我喺度當你雞。你講咩啊？你講大話！你做乜嘢啊？你呃我啊！嗰幾條傷痕喺呢4年裏邊越發就越大。我見到係咁啦，我真係寧願你死咗佢。你話琴晚見到我個朋友，佢係咪女仔嚟㗎？唔記得㗎喎。咁係咪着紅衫㗎？呢度晚晚咁多人出入，我唔記得㗎喎。
咗啦，過嚟飲杯酒啊！你咪郭小香？乜我名咁重要嘅咩？過嚟啊，同我飲杯酒啊！大家飲到嗨嗨地，到時大家係邊個都冇乜所謂啊嘛。我唔飲酒。你唔飲酒就唔會有今日啦。我靚唔靚？我哋未見過。好耐之前咯。好耐？我哋究竟係咩關係？男人都冇本心，個個都係咁。你咪講緊林天正？俾翻張相你啊！嗰晚你喺我屋企留低嘅，成日帶喺身邊，你好中意佢咩？喂，生，大鑊啦！啱收到醫院電話，我屋企姐姐而家醫院情況好翻，隨時巴得，要我哋一定過去睇睇。喂，生，你聽唔聽到啊？生，喺邊度啊？生。咩事？醫生話佢心臟機能有問題，要即刻做手術。喂，我哋喺度等咩啊？睇佢情況點咯。都唔使咁多喺度等啩。點解佢啲肉會爛成咁嘅？可能佢爛滾啫，都唔知喺邊度惹埋啲嘢翻嚟。一係咁啦，你兩個翻去先，我自己喺佢度等，好冇？有咩 call 我哋啊？係咯。係。走先啦，阿芬喺度等。唔好亂嚟！你知唔知打傷差人好大罪？我都知你個個都想我俾。好埋嚟啊！打人做嘢，大家唔好有一沉。刘医生，好。我先。阿 Sir， 你哋喺醫院有個伙計打死咗我哋。冇影啦，冇影啦，冇一放過，冇一放過，阿波鐘。阿 Sir， 17號揾喺4日內前後死咗2個記者喎，你點睇啊？阿 Sir， 冇一放過。阿 Sir， 冇説話好講，你覺得點睇啊？嚇？阿 Sir， 你覺得點？阿 Sir， 冇説話好講。有冇玩錯啊？嚇？阿澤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有冇用腦㗎？我哋警方做嘢講真憑實據㗎嘛。你話撞邪喎，不過撞鬼。我唔信有鬼嘅喎。
唔信你又講。劉 Sir，啲記者問咩，我哋都話無可奉告。佢哋亂寫啫。亂寫，即係話啲記者屈你啦。你自己睇啲內容啊！一陣又話冤鬼索命，一陣又話猛鬼反轉警察局，我都佢哋激死啊！仲有啊，話我哋警方已經束手無策啊，要請風水師傅翻嚟幫手破案添啊！劉 Sir，呢度冇寫你講咁多嘢嘅喎。咩冇寫我講嗰啲嘢啊？你都抽我後腳啊！我唔係講呢份報紙啊，我講緊全香港嘅報紙啊，知唔知啊？如果我唔信有鬼咩？我都信有鬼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會翻屋企都拜神啦。不過呢啲説話唔係同記者講噶嘛。你落咗更喺巴礫喺飯堂吹水嗰陣時，咪講到夠咯。劉 Sir，總之我哋乜嘢都冇講過。我都想下鬼，既然有頭債有主，我哋唔使做添。醫生，點解我喺度嘅？你琴晚俾架車撞到啊嘛！俾架車撞到？我唔記得嘅。你腦部受到嚴重嘅震盪，有啲嘢唔記得係正常嘅。我姓黃，我想問下你咪姓郭？係。介唔介意入去坐下？請入嚟。好啊。我諗你應該睇過呢本雜誌啦。睇過，啲雜誌亂咁講嘅。佢瞓咗啊！我入去叫醒佢啊！香啊，起身啊！有人揾你呀！快啲快啲快啲！乖呀！哈咁難瞓，日日都要阿媽嗌你。快啲起身起身起身！嚟嚟嚟嚟！唔好瞓啦！有人揾你呀！快啲快啲快啲！乖啦！
哈咁難瞓嘅，日日都要阿媽嗌你嘅，乖。係。我阿媽係咁噶，冇嚇親你啊嘛。自從我細妹死咗之後，嗰啲無良記者將佢啲相去暗燈。我媽因為受唔住刺激，所以而家精神有啲問題。好，唔該晒，我走先。等我嚟啊！日日都要阿媽嗌你起身，成日難瞓住。起身啦！日日都要阿媽嗌你起身。阿妹，你繼續瞓啦，佢差人走咗啦。燈嚟㗎都衝。我見過郭少香。佢死咗㗎啦喎！佢出事嗰日，我唔單止喺隔離街撞過車，佢死前去嗰間 disco， 我都有去過。唔該你，黎生喺度。請等一等啊！有阿 Sir， 有咩事？我哋而家懷疑呢兩個伙計嘅死，同阿郭少香嘅死係有關。有咩關係？我哋而家都仲唔可以答到你啲乜。總之我哋知道，郭少香嗰單嘢，除咗嗰兩個伙計有份參與之外，仲有冇其他人？仲有一個嘅，叫佢長毛，不過冇喺度做。咦，阿頭啊，呢個長毛咩人嚟㗎？住到咁遠喺度着緊草㗎。喂，條路啱唔啱㗎？等我真問一問你先，我幫定你。阿哥啊，係，請問呢度有冇個叫長毛嘅人喺度住？長毛啊，前邊左手邊見到嗰間屋就係啦。好，唔該你啊。哇！喺啲墳墓隔離㗎喂。差人，開門。請問長毛咪住喺度？冇理人。你咪喺醫院探我姓譚嗰個記者？我去探朋友啫，犯法啦。佢唔止係你朋友，仲係你舊同事，你就係長毛。
係啊，咁點啊？我哋查到你兩個同事同阿郭少香嘅死有關，我知道你都有份跟佢。究竟嗰晚發生啲咩事？我冇嘢講啊，我冇做嗰行好耐啦。唔該啊，我真係冇嘢講。呢個係我張卡片，如果你諗到乜嘢，或者有咩想講都可以講。死者出版社上邊。快啲個箱我翻。做晒事啦，差唔多。唔起身，呢度同死咗記者好似。我諗除咗屋企嘅記者有份之外，都有份。啲撞車嗰晚，同郭少香跳樓係同一個晚上。呢個到底做咗啲咩？唔知。揾長毛。長毛，快嗰邊。長毛，長毛，長毛，長毛唔喺度喎。喂，好啊，唔該，個頭。
地嗰邊 call 嚟。咁我同阿芬去等先，你哋睇相，有咩 call 嚟？呢場冇幾時翻，我諗有排等。我買啲嘢食先，我轉頭翻嚟。喂喂，記得買返拍水啊！阿 Sir， 呢度係你交嚟嘅相，已經搞掂咗，你睇下。喂，阿頭，呢個就係兇手啊！如果話俾你聽，呢個係一隻鬼，你信唔信？唔係咁邪啊！等我印張相俾你，阿 Sir。搞掂呢啲相翻差館。哇！呢度咧真係有啲邪咁啊，好恐怖啊！有幾恐怖啊？好恐怖咯！嗱，我教你個方法，你照我個方法做咧，就包你唔恐怖。係啦。你而家深呼吸，然之後眯埋眼，慢慢數5聲，咁你會覺得好舒服噶啦。係咪㗎？你試下咪知。1、2、3、4、5。係咪咧？而家輕鬆咗好多啦！嚇死人啦！黐線！我死啦！死啦！死晒啦！死驚咩死啫死！我死咪死咯！死唔死？我話死，兩個都係死。我話死，兩個都係死。哇！使唔使咁到咁貓啊？差佬，唔該幫我開。唉，唔要啊！咩嚟㗎？咩踩人啊？社工啊！咪醒少少得唔得啊？走啦，走啦！頭嚟啊！開門。狗啊，冇狗啊！哎呀！喂，又嚟一個啊！喂，我掹低先。攞走啊！有劈冧你啊！差佬劈冧你啊！貓咗。我話你知，唔該你唔好再喺度還罪。A 倫、阿博、亞叔全部死晒，下一個就到你啦。預咗啦，做陰質嘢梗係有報應㗎啦。你預咗我冇預到，究竟今日發生咩事啊？講啊！你嗰晚到底見到啲乜嘢罪貓？我係罪貓，我乜都記得晒啊！嗰晚我哋4條友收到風，郭兆香生日攞去 disco 慶祝，之前仲同嗰個林生攤牌，咁有勁料，我哋4個人梗係去啦，諗住爆單大鑊嘢啊嘛，點知？間料邊個收㗎？長毛咯。我咯。
有呢度。有講就多，道理嘅。嗱，嚟啦！喂，林天正咧，至出名嗰個未嚟喎，都要影住先㗎。哇，老總啊，條女嚟咗成粒鐘嘅喎。喂，林天正如果唔嚟，咁點算啊？唔會唔會。冇理咁多啦，有冇及啊？執得幾多得幾多。炒暈晒，都唔見郭兆香，咁諗住佢啱走，一定喺附近啦。老總啊，叫我哋去刮佢，點知行到出街口，哇！有料啊！條佬嚟見你喎，哇！大刀啊！真係郭兆香，影相，有長毛突住嗰邊。我咪影清楚個樣啊！突住嗰邊啊！個杯頭髮你見清楚個樣啊嘛！見到你又見嗰條雲影啦！影呢邊啊嘛，影大頭啊嘛！得唔得？見清楚大頭啊！我哥，見嗰啲條雲，見到啲肉，快啲影啦！點啊，齊仔？多，係。搞錯啊！條屍都夠膽喐，犯法嘅知唔知啊？嗰單嘢之後，我都冇做呢行。聽我呢單嘢真係好邪，聽嚟聽去冇你份嘅。阿 Sir，我唔想死啊！我唔想死！我低啊！我邊有報應啊！我低啊！我唔得啊！我咁啊！我唔可以死㗎！係啦。就算死，你要知道24小時睇住佢。要啊！總之唔好俾佢死。瞓你入房瞓啊嘛，喂，好驚。喂，要咩啊？喂，鐘哥，你睇住佢啊，我答你。
咩啊？搭堂啊？十我都冇喐。邊個開門啊？知啊。咩啊？出邊有人啦！你兩個留喺度，我出去睇下，鎖晒門。小心啲啊！嚟啦！佢嚟啦！佢真係打我手啊！死！嚟啦！我媽嚟啦！咦？我搞錯你！邊個？嚟啦！唔好意思，放手咁多年，唔保護個女人，保護唔到。究竟佢點死啊？死咗4個，輪到我啦！
乜嘢嚟啊？關你事啊！你做啲乜嘢？家你们走。喂。我嚟等你啊！做咩喎？我今個生日啊！咁你而家究竟嚟定唔嚟啊？
中唔中意我？我問你啊，你中唔中意我啊？中意啊，中意。總之天光之前我都中意你。喂，咁你會為我死？嗯？咁你會唔會為我死啊？上嚟啊！上嚟做咩啫？上嚟先講啦，嚟啦！上嚟啦，咁點啊？頭先我講過啊，如果你死嘅話咧，我會跟你死啊嘛。如果你而家突然間跳落去咧，我會跟你跳落去嘅。你跳先，跟住我跟你跳。猜3盤2勝，輸咗我跳先。係啊，快啲咯！報過啦，唔鬼煩。好啊，快啲，1、2、3。哇！真係，嘿！記翻4年前嘅嘢咩？你知點解嗰4個記者要死嘅？係因為佢係4個做嘢嘅操手下。如果唔係佢哋成日跟住我，亂寫我啲嘢，我根本就唔會死。喂，我又唔係記者，關我咩事啊？你根本同佢哋4個冇分別，對自己講個嘢都唔算數。我講個咩唔算數啊？你唔係講過我死嘅話，你就會跟埋我死嘅咩？大佬，嗰晚大家你做乜嗨嗨的？我以為你話猜妹，我以為你話玩下，我點知真係你會跳落去嘅啫？咁我而家同你玩啦，同你玩3盤2勝，你贏咗嘅話，放你走啦。我唔會同你玩，我唔會同你再猜妹嘅。咁你真係對自己講個嘢唔負責任。我負咩責任？我負咩責任啫？要負責任嗰個應該係你。你失戀就好啦，關我咩事？你做咩要揾我陪你去死啫？你做咩仲要翻嚟揾我報仇啫？你30幾歲啦，你阿媽咁辛苦養大你，你冇諗過佢嘅感受，你就咁噗一聲叫我落去佢死。你知唔知你死咗之後，你搞到你阿媽精神分裂。阿女，好翻嚟啦，夜啦，你仲喺街做乜嘢啊？出邊好多壞人噶，你快啲翻嚟瞓啦，唔係聽日你又做爛瞓豬，又要阿媽嗌你起身噶啦。我翻嚟啦。
做咩呢度？成班仲都睇報紙，一年死4件啊，知唔知啊？呢係人嚟噶，唔係畜生嚟噶，出去做下嘢啦。謀殺案就變鬼故，即係話我哋冇用啦。阿澤咧，check 咩啊？睇波啦。Morning Sir， Morning， 就係食晏啦就嚟。琴晚俾鬼玩啊？我諗以後都唔會噶啦 ，Sir。唔會？咩意思啊？我已經搞掂咗。搞掂咗？呢單嘢有咩發展啊？佢已經走咗。走咗？咪拉咗咩？我諗我哋差人永遠都唔會拉到佢。拉唔到？鬼啊！唉，我唔理你啦。總唔知再死多個添咧，你哋都死埋佢。我唔想見到你啦，我費事孭咁嘅鑊啊 ！Thank you, Sir。喂，點啊？搞掂晒啦，冇事啦。叫佢飲我請。凍檸茶。咩啫？凍檸茶。何才咁嘅樣？快啲啦！餓咗好耐啦，我係咪㗎？總之天光之前我都中意你。你唔係講過我死嘅話，你就會跟埋我死嘅咩？阿忠，查成點啊？搞掂啦，兩個都係10週刊記者，死咗嘅吳志明，英文名叫阿波，有一個傻仔醫院嘅 Helen，姓譚嘅。我仲買埋今期嘅10週刊，睇睇。哦，呢本嘢都幾好嘢㗎，好似可以預知未來咁。你睇呢張相，同埋死嗰個記者個款幾相似。咁咪似唔晒喎，仲有把遮紮住個肚咧。不過咁都未算奇，你睇睇呢度，仲奇，呢個廣告，都唔知佢想賣乜。
追晒出嚟。哇，講鬼啊！睇片有問題定係衝嗰時關咗？查嘅。我都有咁問過佢喎，睇片冇問題喎，佢話。咋？我同阿火去攞俾專家睇下，有冇夠？咁你同我死者屋企睇下。Yes sir。開門啦。哦。小姐變態啦，出埋啲咁嘅相。哦，呢個女仔。依隔離嗰個咪林天正，佢早幾年全國同我冇得有嘢喎。想見一見你嘅負責人。唔好意思啊，佢開緊會喎。如果冇咩緊要事，或者你第日再嚟過。而家牽涉一單兇殺案，你話緊唔緊要？咁請你跟我嚟啊！咩？嚇？老人問題做封面，揾鬼睇啊！嚇？你阿媽會唔會買啊？阿哥，呢幾位阿 Sir 揾你。幾位等等先，我講埋兩句。我哋搞雜誌嘅，新聞第一，生命第二。我哋去揾問題，唔係去揾答案。啲讀者中意做八婆，我哋就要做狗公。我哋要搞好呢份雜誌，阿卜嘅死先至有價值。散會。幾位阿 Sir 有咩要幫手啊？咪坐。阿鐘。你好，我係重案組嘅。喂，阿澤，我揾到啦。點啊？我喺電腦度揾到啲相，喺1992年2月24號嗰期書出過。點啊？咁繼續啦。嗰單嘢咧，阿波同埋 Alan 都有份做。喺林天正旁邊個女仔係個3C model，個名叫郭小香。喂，我聽日翻嚟先講。
你做乜跟住我？我斟杯熱茶俾你飲啊。飲茶。唔飲茶，不如洗個面先啦。阿蓮啊，出嚟食早餐啦！你夠鐘返工㗎啦。哦。開報紙。等我開啦，你快啲食啦。我要你哋冇好死。
到啦咩？做死人！單嘢咧，堅嘢。唉，你啊堅嘢流嘢啊！今晚如果影唔到嘢啊，阿琪唔知揾咩做封面啊？揾你咯！你黐線！得啦，一陣上到你一撳鐘你就人開門咧，我就衝入去搏命影，一定要影到個大肚嗰個港姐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唔知下期咩做咩封面？喂，影唔到咁點啊？我哋叫咩？我哋個狗仔隊啊嘛，一定要報到個內為止啦。係啦，嚟啦！啊，我帶個打下呢度嘢。喂，你個頭髮機啊？我冇帶啦，一部夠啦。得啊。港姐大肚婆姐，我哋可以影呢個做封面啊嘛！咦係喎，好睇。好肉酸啊！開個頭髮啊！開個頭髮啦！我見佢大頭啊嘛，可以做封面啊，獨家㗎啲頭髮。係啊，撥出大啲啊！開個頭髮啦！翻咗啊！我有上邊講啊！咩料？我走。混 lift 啊！地下好多要滲出嚟，裏邊個人可能有事。揾到幾耐？成粒鐘。消防員到幾耐？15分鐘到咯。仲要搞幾耐手續？15分鐘大約，可以送佢出嚟可以。有冇 check 過呢部閉路電視 ？check 過啦，隔籬呢部睇到，喺呢個睇唔到。有冇嗌救命啊？冇喎。我唔信邪，叫人做嘢，係報警。我差人，你唔使緊張啊！而家冇事㗎啦，而家冇事㗎。俾我睇睇，俾我睇睇，你出嚟先，出嚟先。好，嚟，嗌佢出嚟。唔使緊張，冇事㗎，冇事㗎。嚟，我陪你出嚟。小心啊！係。入晒呢個環境。中哥部喺邊？攞翻晒啲菲林出嚟睇下咩料。Yes sir。
黃光版。黃 Sir，你好，坐。有咩嘢幫手？我想問下你有冇做過林天正單新聞？唔記得咯喎。阿 Sir，你呢行都好辛苦喎。歇腳萬神仙肚啊，唔係淨係你哋先係。係啦，你唔知明係你同事啊，嗰單嘢你知㗎啦。我哋今日睇報紙先知嘅啫。係啊，黃 Sir，我哋嘅手足嘅相機咧，好似仲喺你哋度喎。我哋想攞翻相機同埋啲菲林。你個相機同啲菲林，因為同一單命案有關，我哋查完之後自然會俾翻你。你睇呢一張相，有冇印象？你個同事阿吳志明啊？哦，阿波啊。係啊，不過你知唔知佢有冇爭人錢㗎？佢份人平時好慳嘅，我諗會唔會啊？佢出事之前咧有冇同人結怨㗎？我唔知啊。咁佢平時同咩朋友一齊咧？咁你都唔知咩？就唔你唔好問我啦。咁佢啲朋友咩異樣咁樣啦？唔知咧。唔係你講出嚟聽，你一定會知㗎，係咪？冇咩印象。你諗真啲，你哋有冇伙計曾經影過或者登過呢一張相？真係唔記得，唔好意思。咁你介唔介意我派兩個伙計喺度睇下？我諗你哋啲周刊一定係傳底㗎啦，嗬？係，我唔介意你留兩個伙計喺度，不過千祈唔好搞亂我哋啲嘢。唔該晒。我係。唔好意思，我要幫病人換藥啊。哦，好，咁我哋走先啦。醫生，點解傷口變成咁嘅？我哋仲同佢做緊 test， 等化驗報告出咗之後咧，我哋先知咩事嘅。有繼續你飲劑嘢多啦，報應啊！醫生啊，我可唔可以同佢傾幾句？可以嘅，但係唔好太耐喎，個病人需要休息嘅。譚生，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，嗰晚究竟發生咩事？阿 Sir， 唔好意思啊，我諗病人而家唔適宜講嘢。我醫女仔。點啊？有冇事啊？我醫。咪住！